博士你好，你話係咁，歐盟同中共嘅貿易紛爭問題咧，自從美國對中國產品嘅關稅升級咗之後，咁歐盟同中國都可能發生全面嘅貿易戰喎。博士點睇？聽得清楚啊？係咪啊？聽到，即係嗰係聽到，個歐盟同大陸嗰個所謂貿易戰咧，你又要睇翻背後嗰個關係咧。即係個關係咧，美中就擘晒面㗎啦。咁但係歐洲同中國之間嗰個關係咧，其實又未至於去到咁惡劣嘅。即係喺過去呢幾年睇到好多政策上，甚至係政治軍事上咧，其實嘢好歐洲好大程度上跟咗美國。咁但係咧喺嗰個貿易嘅層面咧，其實就個聯繫仲係幾強嘅。即係中國出口去美國嘅貨個比例啊，即係佔比係細咗好多。但係你話出去歐洲嚟講咧，其實大致上係穩定嘅，因為始終而家咁樣嘅經濟環境咧，你大陸出嗰啲嘢即係當然有一批係好低檔啦，好低檔嗰啲你可以仲買翻去亞洲啦。但係相對高檔嗰啲，即係真係有錢賺嗰啲，其實就都係主要係歐美兩個市場啦。咁如果你話玩到一個位係完全即係全面嘅杯葛，係歐洲都唔去嘅話，其實大陸啲貨冇路出嘅，即係你淨係出俾你啲盟友，其實係賺唔到錢。咁佢而家佢有一批中高檔嘅貨，其實歐洲嚟講都算係買得起嘅、使得起嘅。咁呢一樣嘢，第二樣就你睇翻最近即係習近平嗰啲，咁佢即係出去啦。咁當然美國就冇位傾㗎啦。咁你如果歐洲嚟講，佢都去咗若干個國家，佢仲係會揀啲嚟去。即係其實佢有去一啲所謂細啲嗰啲啦，細啲嗰啲其實就容易拉攏啦。即係尤其是東歐近中東啊，近呢個俄羅斯啊，甚至地理上咧近中國嗰邊嗰啲啦。佢嗰個所謂親美嗰個立場係冇咁強烈嘅。好多時即係佢喺俄羅斯附近咧，佢某程度上嗰個取態同共產陣營嗰邊接近啲添，可以咁講。咁但係如果除咗呢啲之外咧，呢啲就未必話即係個購買力咁強啦。佢亦都有去德國啊、法國嗰邊，即係去拉攏一啲嘢。即係嗱，首先第一就你話喺傾銷嗰方面咧，講緊嗰啲車啊、太陽能啊嗰類咁樣嘅產品咧，其實歐洲嗰個取態係比較模糊少少嘅，唔係咁清楚嘅，唔係話全方位話要即係跟足美國嘅。美國佢喺佢自己嘅考慮就係，因為佢本身都唔係買得多啦，電動車咁講，變咗即係嗰個實際上對個貿易嘅量嘅影響係相對少。咁但係如果你話歐洲整體嚟講都咁樣做嘅話，其實個影響係相對大。咁但係即係當然佢有咁嘅動機去做嘅，本身佢自己嗰個對佢自己個汽車啊等等嗰方面嗰個出口即係內部嗰個企業嗰個市佔嗰個壓力嚟講，咁佢有傾向係有某程度上嘅關稅去撳住，但係會唔會跟到美國咁足啊？譬如話美國話要講緊100%，佢跟咗100%咧，其實我相信又未必會啦。咁你如果就算你話某一啲領域真係要有一啲關稅做出嚟，咁係咪成為一個貿易戰，亦都係有傾嘅。即係講真，你唔係全面嘅咁樣打啊。假設譬如話遲啲美國係選咗特朗普出嚟，全面咁打，咁歐洲會唔會跟咧？睇翻過去嗰幾年經驗，其實歐洲都冇好似當年特朗普咁樣跟足美國咁，即係歐洲跟足美國咁樣去全面開打。所以歐洲我估即係個別嘅領域會一定有啲貿易上嘅摩擦嘅，一路嘅可能關稅啊，甚至係一啲嚴格嘅審查會嘅。但係全面打嗰個貿易戰，即係以而家嗰個格局睇就唔係太似。
咁美國政府將呢個中國嘅電動車進口關稅提高到4倍至100%，咁有效咁阻擋咗中國電動車生產商進入美國市場。咁美國、中國同歐洲咧係全球3大汽車市場啦。咁唔少評論就認為咧，美國提高對中國電動車嘅關稅咧，令到歐盟同中國喺電動車嘅貿易戰將更加劇烈啊！博士點睇？嗱，即係承翻頭先所講啦，你而家大陸賣去美國電動車個額係相對細啦，咁即係唔介意打咯。美國嚟講啊，即係美國亦都有個原因啊，因為特朗普係好中意打貿易戰嘅。咁而家你拜登喺個選舉嘅策略上，如果特朗普係主張貿易戰，你如果拜登係即係完全喺呢方面係零嘅冇嘢嘅話，咁其實喺個選舉工程上係好礙眼。咁但係你話真係揀嚟打，如果揀咗電動車呢個行業嚟講，如果片唔係咁大，對美國嚟講其實係姿態多過實際。而呢種咁樣嘅姿態多過實際，其實全世界都睇到啦。咁歐洲當然都睇到啦。即係歐洲打唔打呢個咁嘅貿易戰，其實又好取決於實際上。你咁樣大陸係大規模賣過去，係咪真係對歐洲本土嗰個車嘅市場嗰個打擊咁大？呢個係一個考慮點咯。即係歐洲其實就一路都係幾着重環保嘅，即係對所謂環保嘅車嘅需求係大嘅。咁但係即係當然又係嗰句啦，電動車而家都有啲講法話未必咁環保嘅，係有時嗰個電池你用完之後，即係棄置嗰方面，即係究竟係咪咁乾淨咧？咁即係會多咗呢啲説法。但係你睇到就本身已經係環保嘅市場嗰對需求。咁你啊，如果係即係真係打嘅話，我諗好似我頭先咁講係局部嘅打咯。如果你一下去到某一個位，完全歐洲唔買大陸嘅車，咁你整體嚟講，第一嗰個產量上應唔應付到，即係歐洲自己係咪有一個足夠嘅生產？呢個係一個問題。第二咧就係話嗰個價格嘅問題，即係你假使你全部自己做到都好啦，咁有坊間啲估算就話，即係其實爭咗可能50% 嘅成本，咁你即係話。唔買大陸嗰啲電動車，你結果自己用翻自己嘅，你嗰個成本就貴1倍。咁貴1倍嘅話，咁你對通脹嚟講，可能係構成咗壓力。咁即係你有呢啲咁嘅考慮之下，佢可能咪中間落墨咯。即係打與唔打之間咯。如果好似我正話咁講，你話有關稅會唔會跟足美國啊？似乎未必會。咁坊間有啲提議就話，譬如你唔係100% 關稅，下一半啦50%，咁你同歐洲車扯平。大家成本上接近，咁你可能有啲咁樣嘅做法，咁你咪變咗某程度上大陸嗰啲運過嚟個量會相對少咗咯。咁你個成本亦都唔係話全線係調升啦，即係某程度上調升啦。咁你呢個機會係最大咯。咁如果咁樣打嘅話，即係大陸又點回應？大陸回應咪可能又喺其他領域上會有一啲叫做所謂制裁啦，你見到最近都有出到啦。咁呢個結果其實某程度上又即係大家推高整體嗰個價格啦。咁佢又要考慮埋呢個咁嘅通脹因素，即係會唔會即係歐洲嗰個如果打呢個貿易戰打得比較狠嘅，即係講緊你嗰個關稅落得重，或者即係嗰個封嘅市場封得比較實嘅時候，會唔會引發即係連鎖反應？你見到而家歐洲個取態上係好忌諱嘅，即係歐盟嗰個態度就相對鷹，但係其實習近平去到每一個國家逐個傾嘅時候，每一個國家嘅個別嘅表態其實就冇咁鷹嘴嘅，相對嚟講係即係將件事吞淡嘅，即係似乎大家都係喺表面上要做一啲嘢，咁但係起碼唔想嗰個氣氛係搞得太過差係令到對方有一個好大嘅反應。咁你睇到個再進一步所謂深化打落去嗰個動機唔係好強，所以我個可能都唔係太高，我估計。
但係儘管呢個歐盟咧唔願意提貿易戰啦，咁只係願意用去風險化嚟描述呢個歐盟同中共國嘅貿易衝突。但係分析認為咧，歐盟同中共國咧已經係進行緊低級別嘅貿易戰。咁我想請問博士，乜嘢係低級別嘅貿易戰咧？會起到乜嘢作用咧？低級別嘅咪即係好似正話咁講，打咗等於冇打，即係其實而家大家都知道嗰個關係就係大陸係一個生產方，歐美呢個係一個消費方，一個生產一個消費，一個供一個求，咁你其實呢個鏈就大家一齊行先有得攆嘅，即係就算你美國打呢個貿易戰都好啊，佢其實一路個講法都係話去風險化，佢都唔話唔想同你打貿易戰。咁你唔好理佢呢句嘢係講真好講假好啦，但係個背後嗰個我頭先講嘅，你係一方，佢係另一方，呢個關係依然喺度噶嘛。咁呢個關係一路喺度嘅時候，如果你真係有一天話一刀兩斷嘅唔玩嘅時候，其實你本身你自己都一定好傷嘅，即係。傷嘅方法就係佢生產過程，佢賣唔到俾你，當然佢冇生意啦。咁但係你買唔到嘅時候，你冚唪唥要自己做翻，唔係話做唔到，但係個成本就貴好多。咁個通脹壓力又會翻嚟，通脹壓力翻嚟即係可能要加息，跟住會衰退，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手尾要跟。即係問題係大家都有大家嘅後果。咁你用咁樣嘅後果，譬如話你令到大陸係。即係完全賣唔去，經濟蕭條，咁你自己都經濟衰退嘅啫，即係一拍兩散。而家個考量點就喺呢個位做唔做呢樣嘢啊？即係如果大陸去到一個好囂張嘅地步，咁你話要全方位撳佢嘅，咁係會，但係全方位撳佢，你可以好多角度啊嘛，譬如政治啊、軍事啊，好多其他領域可以做嘢。咁啊問題就係貿易呢方面都係咪要做埋？如果貿易呢方面做埋嘅話，你自己都舐埋。咁你自己舐埋嘅話，今年係選舉年啊嘛。如果你今年選舉年，你真係率先去做呢樣嘢咧，你可能即刻未必見到嗰個經濟數據會好大問題，係嘛？你即刻落關稅，咁啊即刻嚟講，咪可能進出口嘅貿易相對曳咗咯。咁你進出口貿易相對曳咗，未必即刻影響到本土經濟嘅。但係你起碼有一個比例嘅生產商，可能嗰個成個物流會受到影響。做生產嘅，做進口嘅，做物流嘅，全部受影響嘅時候，咁你呢啲都係票嚟噶嘛？你呢班友突然間即係嗰盤生意俾你搞亂咗、搞禍咗，咁其實嗰個反應係會相對大。呢個現象其實喺即係當年特朗普個年代都出現過嘅，即係佢神時卯時，佢就即係搞啲古怪嘢出嚟。咁你又唔知佢出咩招，往往呢啲咁嘅招就突然間出噶啦。咁你一出嘅時候，就成個行業俾你搞彎咗。即係成個行業講緊都可能養住一定嘅人噶嘛。咁你養住一定嘅人，突然間成行可能嗰個生意係成個部署啊，成個生產或者銷售嘅部署俾你搞亂咗。其實呢度係幾大問題咯。咁你除咗呢啲之外，我諗整體個經濟嘅考慮啦，因為始終。即係你又係翻轉頭啦，你係咪想喺選舉年有一個相對高嘅通脹？因為如果你一下子有一啲關稅啦，關稅即刻進口嗰下要貴咗啦，咁同埋你甚至如果去到禁運嘅話，咁你更加自己要做埋自己嘅份啦。咁你其實個生產成本係好快會落到去嗰個消費物價嗰個層面。咁而家本身歐美嚟講，嗰個通脹都唔係話好低啊，講緊4%啊，即係尤其是即係近年你見到有啲現屆政府好多嗰個民望都相對低，個原因就係過去嗰2年嗰個通脹都幾高下啊。咁你如果個通脹唔需要翻去當時嘅水平咁高嘅，只要你話有跡象翻去，即係其實而家都有啦。你講緊4%到嘅通脹好似跌唔落去。跟住你再有一啲人為嘅，尤其是好明顯係政府做出嚟嘅一啲通脹嘅效應出到嚟，咁你咪即係呢件事一定會俾你嘅對手啦，在野黨會攞嚟大肆宣揚啦，係嘛？咁即係喺選舉年，大致上
唔會做啲咁戇居嘅嘢咯。所以我估計佢哋而家某程度上會撳大陸，但係撳大陸嘅方法有好多，唔一定要一下喺而家呢個 moment 要用貿易手段咯。呢個位其實打貿易戰嗰個動機唔係十分強。但係與此同時咧，美國都係正在向呢個歐盟同其他盟友施壓咧，就要求佢哋咧減少對中國貿易嘅依賴啦，並共同應對中共國嘅產能過剩啦。咁喺上個禮拜咧，就美國財長耶倫表示咧，針對中共國家驅動嘅產業政策咧，佢希望西方國家係抽起呢個反對之牆嘅，咁就目的係為咗保護國內自由市場啦。咁呢個係七國集團財長會議上嘅關鍵問題啦。咁博士點睇呢個情況呢？你第一就睇翻特朗普打貿易戰嗰種手段咧，你睇到就嗰陣時佢單打獨鬥啦，即係美國連自己啲盟友都反埋台噶嘛，同自己啲盟友打貿易戰噶嘛。咁嗰個年代出嚟嘅效果就係，即係佢做咗好多對中國嘅一啲貿易嘅制裁啊、關稅啊等等啦，但係實際上嗰個效益係好低咯。即係你見到大陸嗰個整體嗰個出口其實冇乜點減到啊，美國嘅整體進口亦都冇乜點減到，可能經咗第三方去進行。即係好多時呢啲貿易嘅玩意就係、即係你唔係唯一嘅買家，對家亦都唔係唯一嘅生產者。你只有喺對家係唯一生產者，你係唯一嘅買家嘅情況之下，你咁打先有用。如果你唔係唯一嘅買家，人哋唔係唯一嘅生產者，咁你一定可以透過第三個國家、第三方去叫做兜咗個圈去解決呢件事，係嘛？你而家雖然美國話截佢啦，跟住你經墨西哥嚟嗰啲一樣截埋你，咁你全世界200個國家你封得幾多個啦？係咪封晒咩唔同？即係你每同一個國家建立一個貿易壁壘，其實你都係有個代價喺度噶嘛，係嘛？你如果你譬如你話反中咁講，你擺明同中國去有貿易戰打呢個，咁呢個大家睇到啊。但係你如果你同你自己身邊嘅國家，如果冚唪唥都係想中間抽水做第三方，你全部同佢哋捉起貿易壁壘，其實呢個政治代價相當大，所以其實一般就未必會想咁做咯。咁如果你唔係想咁做嘅時候，咁好自然就要聯手做咯。即係整個消費方、需求方嘅陣營，如果你唔係一齊有一個共同嘅默契去做呢樣嘢，就好難成事。咁但係由於你而家即係市場所謂大家都係根據世貿嘅原則啦，即係市場之下嘅供求行為咧，你咁樣去聯手做一啲嘢，某程度上又係一個聯合嘅行動，一個合謀嘅行動。咁合謀行動嘅理論上人哋因為可以投訴嘅啊，咁同埋呢種咁嘅合謀背後有冇一個足夠嘅動機去成事，又係一個問題。即係大家一齊去罷買一個平價國嘅嘢，咁即係大家都要買貴嘢啫。咁你大家買貴嘢嘅時候，我俾一個付出個額外嘅代價，咁究竟我換翻嚟嘅有咩好處咧？係嘛？即係換翻嚟嘅咪又係同你美國買嘢，可能同歐洲買貴嘢。即係你呢種背後嘅代價，你要說服到咁多個國家，唔係淨係說服個領袖，甚至你要說服個領袖，個國家領袖要說服佢裏邊嘅商界，去一齊去進行到呢件事，咁先得。咁其實睇落唔係咁容易咯，即係你見咗咁多年以嚟，好多時呢啲咁嘅貿易嘅關稅嘢啊等等咁嘅戰爭，其實好多時係個別國家打多嘅，好少話聯合一齊去做。即係過去嗰幾年，講真，你話大陸冇傾銷咩？唔係啦，係嘛？咁你話同大陸關係好好咩？唔係啦，個個都差咗啦。但係有冇一個足夠嘅誘因動機俾佢哋聯合一齊去做呢件事？其實唔係好睇得到咯。如果你個個國家佢自己有自己經濟問題，自己有自己盤算，係嘛？咁所以如果你講呢個口號咧，理論上就係大家都睇到要一齊做先做得到。但係某程度上你又俾人嘅感覺就係將嗰個波推咗俾人哋，即係你美國話大家一齊去做啊，咁樣一齊做，即係咁你自己咧，你自己做咗幾多嘢啊？係咪？如果你自己即係最想打貿易戰嘅，咁你係咪全面咁打？咁問題就係你又揀咗幾樣嘢，咁第二啲國家就算想打貿易戰，都未必係想揀嗰幾樣嘢。咁其實中間又有好多咁樣嘅可能閂埋門就會有嘅拗撬。咁呢個就係即係令到
成件事未必咁容易成到嘅一個原因咯。所以我估係咁樣，即係財長會之後一個姿態上嘅宣言多過一個實際。實際上其實你可能見到都未必好多貿易戰會打到出嚟。咁七國集團嘅財長會議結束之後咧，G7嘅財長咧就發表咗長達13頁嘅聯合聲明啦，主要內容係聚集喺中國產能過剩嘅問題，並擔憂中共非市場政策可能係破壞其他國家嘅經濟復原力啊。